記住啲豬肉啊！嗰啲輪都唔好食嘢嘅，啲嘢都唔好食嘅。好似佢變咗個身體咧，唔好食嘅，唔係啊，冇晒牙就反而好大喎。下低嗰啲有啲係，有啲唔係咧，剝又辛苦，除又辛苦。唉，好似係咁嘅，所以翻去嗰日你去拜嗰日，我睇見啲嘢我就已經唔想食，但係食得喎。咁啊，唔好俾我。你唔食又冇營養喎，你明唔明啊？冇營養喎，大籠嘅嘢食得多我又唔想食，食到反胃。慢慢啦，中意食嗰樣食嗰樣。真唔識講㗎，係啊！啲牙仔真係整影響好大嘅。邊個啊？啲牙佢哋整啊，試過咯，整牙整到幾辛苦啊！真係一動去咗。啱唔啱啊？未慣啊，好啦。又痛啊！整完又痛啊！未慣啊！啱整啊嘛。啱啱整係。係咯，未慣啊。真係好辛苦。我車咗2次先得咋，一揞落去啊，眼淚都出埋啊！嗰日我痛啊嘛，佢唔大戒開，我根本冇戒。食好熱唔得，好熱唔得喎，唔好食好熱啊！熱嘢都唔得㗎。哎呀，唔得㗎，要等凍下先啲嘢食。我都話俾你聽，一定要等凍㗎，我都。係啊。有醫院啊，冇帶㗎嘛，咁樣幫你係真係唔識講，啲滋味啊！帶開我而家唔費事帶。你又好叻啊，食得到嘢啊，你唔帶。又話咧，嗰啲減全部都震㗎嘛，佢咪好叻，係咯，佢震嘅。有幾隻雞？你啲最叻嘅嚟。係啊。唔啱㗎，你家後生同我哋。講唔住，唔好講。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 Selamat siang sahabatku dimanapun berada. Semoga kalian hari ini dalam keadaan sehat dan tetap semangat untuk menjalankan aktivitas Anda kalian semua. Ini lagi minum teh bersama sahabat nenekku. Hari ini cuma berempat ya, satunya ke kamar mandi, yang satunya lagi pulang Patsong atau lagi pulang ke Cina gitu. Semoga kalian hari ini dalam keadaan sehat dan tetap semangat untuk menjalankan rutinitas Anda kalian semua. Sahabatku, suaranya lagi rada cerah-cerah basah, maklumnya lagi kena flu, lagi dingin banget dan dingin flu. Bukan flu burung ya, flu tenanan, flu manusia. Ini menunya sahabatku. Ini harinya hari Rabu ya, nggak hari Jumat. Biasanya hari Jumat, tapi hari ini hari Rabu. Sepi, suasananya sepi banget. Tuh lihat nenekku lagi asik makan. Tuh. 開足開佢哋7座下雞嗰啲先啦，唔係啊，9座嗰邊啦，你都。係啊，我哋生㗎啦，差要你。我哋唔係老闆，一定要住家響度㗎。哦，你搬去居屋啊？你啊？係啊，唔係啊？哦，你睇嗰啲新聞。哦。踩死啊！我新聞嗰啲，我雲福苑係啊，有啲俾佢買樓，有啲俾佢咧搬翻嗰啲咩屋㗎嘛，係啊。哦，去豐富苑嗰啲啊？我大埔嗰度啊。喺大埔嗰啲。我長者屋嗰啲。應該整一條天係嘛長者咁啊，大家有自照咯，唔鬧交又。係啊。起碼有日我哋聯繫到啊嘛，嚇，全部都長者，你明唔明啊？好難得啊，你明唔明啊？
得㗎。我話死啦！我點解咁重㗎？我話，你以前就得我，以前都而家唔得而家。起身都起唔到啊！紮住你一手腳。食雞包婆婆？唔食啊？你食啊？你食啊？唔食我？好食㗎。係啦，好食啊！隻啱凍啊！飽晒啊！係咯，仲要食啊？都係啲隻啱凍啊！凍咗都好食喎。係啊。花椒包就唔好食啦。慢慢食啊，慢慢食啊。哦，冇長燒包啊，長燒包嗰啲好高啊，啲凍料。自己仔咯。都咁貴啊嘛，我哋唔食喺求其是但咯，求其是但我又咧要着底衫，又着完毛衫㗎嘛，幾緊要凍到喺間屋嗰度。我都係啊，我以前都唔會着呢啲咁嘅嘢㗎。有一件底衫，有一件底衫咪暖好多嘅。跟住再整埋條褲啊，跟住嗰件襪包住嗰條褲，我冇俾佢入風，我都仲覺得凍喺屋企，根本頂唔順要開暖。咁你要開暖爐先得嘛。哎呀，乾晒啦咁間。跟住我就懟一大盆水出嚟咯，因為有水就冇咁乾燥咯。走落街一行個圈翻嚟。我琴日咪都係行啦，行到我翻嚟隻腳咧抽筋。我死啦！點解咁抽筋嘅隻腳板？慢慢行哦，冷坐啲行啊。如果由呢個咧10座行到去葵興嘅，你係咪嘛？啊，咁啊，唔得。十咗到鬼險，係啦，行葵興。斜路啊。行即嗰邊啊。10座嗰邊行。係啦係啦係啦。葵田村一路係咁行過去，行到去嗰度咧，跟住佢話封咗路啊，要行去學校裏邊啊。好多路都整好多唔知整咩唔知。話即係你呢度行唔到啊，要行去嗰邊又。就翻你有行啊？喺學校穿過去咯。係咪就翻你行啊？係啊。係就先行啊嘛，翻嚟搭斜啊嘛。條路係直行啊，好行嘅嗰度直路，一路係咁行過去，擔住把遮嚟曬啊太陽。係啦，好舒服啊！曬完翻嚟真係，但係咧到夜晚死啦，點解隻腳抽筋嘅？行得多啊嘛。食藥啊！一緊要嗰頭啊反筋㗎嘛。係啊，跟住仲未夠食藥咩？成日食藥㗎啦已經。後尾我咪走去揾啲缽仔糕搽個腳板底先唔抽筋嘅。我老啊嘛，我冇用㗎啦就嚟。係冇用啊！我哋真係冇用。你想我有咩用咧？我話我唔覺得我自己冇用，都幾好幾啊！有用啊！我唔知幾好啊！我話，我起碼自己買到餸，自己整到自己食。唔係啊，自己整俾自己食。仲有啊，唔使就氣啊！呢幾好啊！呢樣嘢最中意啊！我起碼自由啊！如果有家婆就會就。你如果同埋啲仔女住啊，你唔可以大聲講嘢㗎。食係啊，咁我話我走啦，唔好講。咁你哋講晒佢啦。唔好講冇人啊！細聲係啊，影我話聲大聲影衰你啊嘛！係咁咋？呢間後生你知唔知啊？都有冇？到佢3個又冇呢啲嘢。唔好，佢唔窒你啊嘛，我哋窒嘅俾人哋。你有陣時講慣大聲係好開心嘅，你知唔知啊？佢唔應我咪大聲啲。但係我哋係大聲啲人嚟噶嘛，係咪？如果冇聲啊斷氣㗎啦，你知唔知啊？有時我阿婆講嘢啲我仲要大聲，我真係冇乜氣啊。係啊，佢聽唔到我講嘢喎，我唔明。第三聲佢先聽。係啊，即係咧佢戴咗個耳機都還好喎，哇！嗰陣時真係，你要發聲大聲，習慣咗就變咗大聲。睇到啊以為我話佢，其實我唔係話佢。所以咪就俾人誤會咯，就係。係啦，我哋講慣大聲係咁粗魯㗎啦，大聲咗啊嘛，佢聽唔到喎，所以佢成日鬧嘅羅生。我話你啊聽唔到啊，人哋答你又話人鬧你，係啊，一聽唔到就係變咗出事咯。都唔該啦，唔該啦，該啦，變咗出事㗎，係啊，聽唔到真係。佢又睇唔到個口型講乜嘢喎，佢係以為人哋鬧佢咯，你明唔明？佢睇佢成日話羅生鬧佢，佢唔會讀個口。係啦，冇錯啦。如果佢識得讀口唇咧，佢知道人哋唔係鬧佢㗎，係啊。佢戴住個耳聾機都聽唔到喎。係啊，唔係啊，好貴㗎，你耳聾機都聽唔到，好緊要㗎，你明唔明啊？我知道好貴。 48000啊，我個耳都話啦，都聽唔到，你話幾嚴重啊？我同佢配咗對都34000，
你就諗下。喂，呢頭講緊娟娟，你嚟啊！佢哋喺嗰度啊。喂，好人啊！你開咗俾你啊！哎呀，唔該啊！哎呀，真係唔係啊，開定邊個座啫喎？Artinya ada lagi sahabatku ini nenek tersayang lagi saya sampai nih. 係啊，Itu tuh仲有啊。之前我食過水餃啊，幾好食喎真係。係啊，幾好啊，好靚㗎。未日日識㗎啦，日日識嘅又好悶哇，啊。好新鮮啊！今日我想真係搞。好靚喎。有冇叫卷啊？有冇喎？我驚啱唔係唔好食啊，咁搞我。因為唔好食嘅一份啊。啊，佢話唔好食啊！哎呀，禮拜一啊，好食嘅。呢度先做卷點樣食？冇一間唔係啊，有一次好好食嘅，有一次好好食嘅，有一次啊。細卷係最好食嘅真係。轉仔啊嘛，啲點心師傅啦。係啊，冇油豬。哎呀，今次早已經話咗啦，轉咗啦。所以啲嘢就一啲啲啫嘛，一轉嗰度。我就覺得以前食過，又幾好。講以前我嗰日禮拜一啫嘛，咬唔到啊！我成次都冇食，咬唔到啊！到死啊！你全部有渣嘅，唔係咁咯。你話全部有渣好唔好食啊？就梗係點食啦？係我哋咬唔到啫，唔係佢有渣。咬唔到啊！嗰個我每年我都問你。佢知道我呢啲飲兩壺啊！你食？哇，唔係啊嘛？我信啦，我信啦。我哋都飲兩壺。我哋都飲好多壺啦，唔好講佢啦。咁多人啊嘛，我一個人喎。係咯，一個人飲兩壺，唔出奇喎，真係㗎。我出去咁耐，佢知我咁耐，佢知啊嘛。所以咧，我飲咁上下咧，你知道冇咧？你兄弟呢個壺唔係好多水嘅，當你好多水喎。唔多水啊！呢個壺唔係好多水㗎。哇，我覺得我飲咗唔都有。 1 liter 都有啊。一litre啦，乜壺㗎啦？你明唔明啊？ 1 litre 啦。我飲一跟住壺都佢已飽。經有啦，有啦。但係我啲腸胃一流嘅喎，咁咪好咯，天生㗎嘛呢啲係。我啲腸胃一流嘅喎，係朝頭早每日一次嘅啫，咪好咯，所以我啲腸胃咁好。咁咪好咯。佢自己攞嚟沖㗎。唔係人哋有茶嗰客啫，有好似類似人哋嗰啲叫做金黃茶啊，有啲咁嘅味。有少少帶啲紅茶啲味嘅又。我直情飲唔到個咩味，呢人哋啲金黃茶咁啊，金紅茶。哦，嗰隻盒仔茶。唔係，唔係啊。類似嗰啲咁嘅色茶。啊好香喎！不過佢唔知咩茶，真係飲唔到咩茶。佢好似有啲玫瑰花茶味啊，少少玫瑰花咧，嗰啲玫瑰花嗰啲味啊。你冇玫瑰喺度嘅，冇玫瑰花喺度啊！玫瑰你冇見到啊？嗰啲味道啊，即係嗰啲味道啊。係咪盒仔茶嗰種味？嚇，係咪盒仔茶？就幾好飲喎又。滾水咯，暖水咪滾水咯，暖水。晒鬼氣啊！咪咯，咁呢茶葉鋪啊執笠啦，叫佢咪係咯咁多錢，講啊嘥氣啊！我哋唔會聽我哋飲係衡量呢個身體啊，接受咩咯，飲咗。我就飲玫瑰花茶，情緒低落喎。係咯，我賭股嘅喎，仆街啊！唔係啊，佢話你飲咗佢咧就冇呢個情 Oke, 緒化。 sahabatku, terima kasih atas support dan dukungannya ya. Jangan lupa玫瑰花飲啊 like, 真係好 komen, 喎 dan subscribe. 我飲水低落 Waalaikumsalam 喎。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 Lagi asik ngobrol nih. Bye bye. 古丁茶就體內有嘢，蒲公英茶就存在正。我都唔知。你話俾邊聽？你係老母要試勻晒呢啲茶，香硬都得啦，仆街啊！檸檬茶咧，你星期五啊，唔好咁晏落啊！你咁啲時叫我咧，就要開2張台啊！哦，我又話咗俾阿梅聽㗎啦，我嗰邊11點11點半啊，咩時候啊？唉，我都真係〜
你今日食咗就飽啦，你應該飲水咪得咯，羅漢果茶咧就咳嗽有痰喎，咪好咯，嚇，飲咗冇。即係唔好飲咯。要聲爺嗰個人咧，佢係咪隻隻試過先？喂，嗰個半大海茶，你哋咪話幾好嘅？